又係先同佢打對字。雞喎，唔大冇。呢度你營區嚟喎。係啊，有人紮營喎呢度。呢個真營區喎。呢度其實咪就係你上次去食公仔麵嗰度，類似係台阿葡萄咩嗰度？出唔到。咪啱咯，嗰度冇馬路㗎嘛。撈咩嚟係咩啊？啊，雪糕。好似位置呢個係。記錄在案，已經記錄在案。唔錯唔錯。啊，留翻俾阿海啊！係啊。哇，好危險喎！你哋上去，我影張相先。係。唔係行到半路影先靚㗎。落翻嚟啊！一百行上去，往後嚟。